海灘，然後就逆向思維寶礦獅山。好啦，入正3匹馬，好心態。新聞研究，好啦，最後集文物藏家2025年嘅育馬者杯經典大賽啊！一級賽泥地2000米。好啦，9匹參戰馬入齊閘，隨時開閘，準備。好啦，閘門打開啦，咁較為慢少少啊，世圍小城喺後邊啦。咁睇翻前邊啊，快啲內欄嘅激烈啦，咁內華海灘都快，咁中檔亦都係逆向思維啦，青春永駐都擺喺前邊啦。外檔啊穩位攝亦都係有啲好心態啦，然後有新聞研究，跟住文物藏家包尾嗰兩隻咧就係世圍小城同埋寶礦獅山嚟嘅。好啦，跑咗大約300米路程啊，咁前面逆向思維佢最快啊，放出嚟大約1個馬位到啦。咁青春永駐已經咬住個二列第2位㗎啦，內檔第3就激烈啦，咁一路走緊3碟落空嗰隻好心態守住係第4位，貼欄第5位就係內華沙灘、內華海灘啊，跟住亦都係有呢個新聞研究啦，咁再有少少有呢個文物藏家包尾嗰兩隻咧，咁就係呢個世圍小城同埋寶礦獅山嚟噶。頭馬佢嚟尾馬保持住6至7個馬咗啦，去到對面直路初段嘅時候啦，咁前面逆向思維放頭啊，個零馬位之先領先啊，守住第2位就係守住2碟嘅就係青春永駐嚟噶。貼欄第3位就激烈，3碟慢慢游緊上去有好心態啦，守住第5位就新聞研究，咁內檔仲有內華海灘啦，跟住都係呢個文物藏家，慢慢游緊上嚟都寶礦獅山包尾嗰隻就係世圍小城嚟噶，跑過超過一半嘅途程啦，咁前面逆向思維依然領先啊，咁守住第2位咧就係青春永駐嚟噶，3碟就好心態，內檔第4位依然嘅激烈啦，然後嘅新聞研究，內欄騎緊亦都係內華海灘啦，慢慢游到上嚟亦都有寶礦獅山，出邊亦都係世圍小城，反而嗰隻文物藏家咧唔係好跟到大隊啦，向住最後彎角進發啦，咁前面逆向思維散咗啦，代之而起就係青春永駐啊，拍住個好心態啦，3碟有新聞研究，4碟有世圍小城，慢慢游緊上嚟，亦都係有呢個寶礦獅山，內欄等緊機會，仲有激烈嘅入正嚟最後直路，前面青春永駐領先啦，守住隊就好心態，接內欄上緊有激烈啦，中檔亦都係新聞研究，外欄有寶礦獅山咁嘅，鬥到最後100零米時啦，前面青春永駐走甩咗個零馬位，激烈追緊佢，外欄有寶礦獅山，又係呢3隻馬，前面青春永駐領先，出邊上緊有寶礦獅山，中檔就激烈啦，青春永駐夜晚啦，跑第2名寶礦獅山啊，激烈就第3、第4名就新聞研究。青春永駐啊，日本啊，終於贏到呢一場育馬者杯經典大賽啊！發揮得相當之好啊！沿途守個好位啊，板井流星啊，呢一場馬。今次不敢怠慢啊！寶礦獅山都追得好緊要啊，追靜少少啦，追唔到啊！都係呢3隻。上年翻版啲啊，好開心啊！日本嘅團隊啊！仲要到攻陷呢個經典大賽，唉，等咗好多年啊！哦，700萬美金啊！好鎮定啊！呢一場啊，板井流星啊，佢就一路就壓住個2碟，反而激烈咧就俾佢 lock 住咗咧，要等佢哋走先至可以再轉一轉個位。佢啊佔咗個先機，佢一路都板井流星不慌不忙啊！入到直路之前啊，咁啊其實入到直路都幾好睇啊！啲馬塞埋一嚿幾隻都有啲機會。咁反而激烈嗰度，你正如你所講嗰度要轉啲位嗰度追嗰度蝕咗啲，追翻佢轉頭啊！新聞研究真係擺前咗嘅，但係都唔係話好多。好心態全程3碟，好快散咗添，真係陰功。都好嘢啊！真係臨入彎嗰度開始發動攻勢，但係都俾咗青春永駐走甩咗先。你出咗頭先好過人追你啊！冇錯。啊，板井今次我稍嫌板井嗰度仲老定咗少少啊，其實嗰度應該要早走啲㗎啦，佢啊真係夠淡定啊！馬拉蘇奇都醒㗎啦，知道你啲逆向思維彎位都散啦，出2碟緊啊！青春永駐，但係冇辦法，咁樣青春永駐都係略佔咗先機啲。一檔係麻煩啲㗎啦，因為你一唔夠快，你就俾人哋 cut 咗埋嚟，你就始終要等對手走咗先至可以再喐動。寶礦獅山啲後勁都相當強啊！呢一度似會追到嘅寶礦獅山，好似上季咁啦，彎位嗰度爭啲以為佢蟬聯到啊！但係嗱，你騎嘅下嗰個 rhythm 佢走得好彈起嘅呢個青春永駐，突然間就走得開嚟㗎啦已經。
嗰下彈得因為咗你你散開半個馬位咧，你散開咗個節奏啊嘛，係最緊要跑泥地係講呢樣啊嘛。就藉住呢個優勢頂到尾。哦，真係。呢度撲上嚟，哇！跑多幾步過埋啦，係呢次冇人鬧你啦，呢次冇人鬧你啦啊！由肯塔基打比到育馬上屆育馬者杯，你都係俾人鬧啊！今次唔係啦，今次你贏啊！唉，日本嘅陣營肯定好開心啦！呢一場好激動添啊！700萬嘅總獎金，佢哋有52%嘅，即係應該300零萬，接近400萬嘅應該。敲門敲咗好耐呢場馬。好啦，恭喜晒啦！青春永駐啊，贏出咗今年嘅育馬者杯經典大賽。戰略正確今次啊！咁啊，最好都係呢3隻馬，都係呢3隻馬翻嚟。個名次啊調一調啊，同上屆啊。呢次青春永駐係最主動嗰一隻嚟㗎啦。咁啊，寶礦獅山都係比激烈先過終點。係。咁但係青春永駐呢場發揮得好啊。係。今次係做走先嗰匹啦。好啦，值得開心嘅嚇，板正啊！終於都挑戰成功啦。係啦，今屆個育馬者杯日本馬個陣容係好普通嘅，其實同上年就上年好勁好多。係啦，但係最重要嗰場贏咗最緊要。好啦 ，S 嘅第2場嘅暫定賽果啊，第1名係5號嘅青春永駐，第2名係7號寶礦獅山，第3名1號嘅激烈，第4名係9號嘅新民研究。真係敲門敲咗30年啦！我睇翻原來第一次日本派馬過嚟啊，96年，當時係藤澤和雄派翻啊大樹狂風。High Blizzard 啊嘛，係啊，大樹狂風。荷里活園我喺嗰度㗎，我見到。係啊係啊。當時係背光步行紅嘅，咁啊結果30年後啊板井贏到呢筆啊青春永駐啊！即係唔係淨係草地長途嘅日本啊，泥都得啊！咁啊，攻陷咗呢個育馬者杯經典大賽，睇下幾時可以凱旋門賞啊！哦，嗰個最難啊！嗰個真係都要識跑大爛地嘅，要識跑大爛地。今年嗰2隻都係麻麻地啫，都唔係好夠跑啫。邊隻啊？即係凱旋門啦，日本嗰隻。北十字星嚟跑香港，佢夠跑㗎，香港夠跑。香港當然啦。有啲消息話北十字星有機會嚟參加年底個香港國際賽。只跑1場啊，淨係就係嚟香港。好啦，恭喜晒板井流星啊！哦，咁呢隻馬就肯定喺日本嗰啲公仔啊大賣添啦，成為日本馬迷嗰啲英雄馬嚟嘅啦，差唔多。好啦，咁啊先睇下呢個預計派在 S 嘅第2場啊，育馬者杯經典大賽，跑第1名係5號嘅青春永駐，導人派係20蚊正。咁啊，位置5號青春永駐派12個半啦，跑第2名係7號寶礦獅山，位置派16蚊，跑第3名係1號嘅激烈，位置係派18蚊。連贏位5搭7派86個半。二重咗順序，5號7號派126蚊。3重咗順序，5號7號1號派259蚊。單啲1號5號7號派62蚊。位置 Q 5搭7派32蚊，1搭5派28個半，1搭7派45個半。4連環1號5號7號9號派113蚊。
4重嘅順序5號、7號、1號、9號派1375蚊。好啦，恭喜晒啊！頒緊獎啊！各方人，各方人。杜拜世界盃啦嚇，出年又跑沙特先啊！亦都可以啊！佢可以跑嗰2場嚟講已經係好硬淨、好硬淨嘅馬，好多馬跑唔翻嘅根本就。係都好犀利呢只馬。好啦，咁啊，今年啊，育馬這杯經典大賽勝出頭馬係最後彎角進化啦，咁啊，前面逆向思維散咗啦，代之而起就係青春永駐啊，拍住個好心態啦，3碟有新聞研究，4碟有細圍小城，慢慢游緊上嚟，亦都係有呢個寶鋼先生羅蘭登緊機會，仲有激烈嘅入正嚟最後直路，前面青春永駐領先啦，首二隊就好心態，接羅蘭上跟有激烈啦，咁啊中檔亦都有新聞研究，羅蘭有寶鋼先生咁嘅，鬥到最後100零米就啦，前面青春永駐走甩咗個零馬位，激烈追緊佢，羅蘭有寶鋼先生，又係呢3隻馬，前面青春永駐領先，出邊上跟有寶鋼先生，中檔就激烈啦，青春永駐夜晚啦，跑第2名寶鋼先生啦，激烈就好啦 S 嘅第2場已經復榜而不派彩作實㗎啦。4連環1號、5號、7號、9號派113蚊。4重咗順序5號、7號、1號、9號派1375蚊。咁啊，第2號馬報啊，頭關14號、尾關5號嘅正獎派1727蚊，安慰獎頭關14、尾關7號係派499蚊。哇！超賠咯！咁啊，第2號馬 T 啊，咁啊頭關1號、10號、14號，咁啊次關啊1號、5號、7號都派到103270蚊。頭關難啦，分一隻14，你攞一對高多分嘅馬，有時都未必拖到14。好啦，我哋睇下頒獎啊！You describe the emotion of winning the Breeders' Cup Classic. ブリーダーズカップクラシック勝った気持ちを教えてください。日本の競馬の新しい歴史を作ったという気持ちです。I feel like I create a new page for Japanese horse racing industry at the moment. Can you elaborate on that a little bit and what people back home watching a Japanese horse win one of America's biggest race might mean? 日本の競馬ファンの方とか皆さん応援してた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アメリカ競馬の中の一番最大のレースの一つのレースを勝ったお気持ちはいかがですか？長い日本の競馬の歴史で本当みんなの努力の積み重ねによっているものなんで、みんなにおめでとうと言いたいです。You know, many Japanese horses try challenge the Breeders' Cup. We have a long history to challenge, and this meaning is like a create to build up for winning for at the moment. So I'd like to say thanks for all of the Japanese horse racing industry people. It is wonderful to see what the Japanese have done around the world with your incredible horses. A massive congratulations to you. We hope to see Forever Young back. またいろいろ世界中回ってますけど、フォーエバーヤングがまたブリーダーズカップに戻ってきてほしいそうです。去年と今年来たんですけど、ちょっとまだ来年わからないです。Yes, I came 2 times last year and this year, but I couldn't say at the moment for next year. All right, well, we'll enjoy the moment for now, taking home, of course, the beautiful trophy and the honors, Forever Young in the Longines Breeders' Cup Classic. 好啦，個馬主就話佢覺得佢自己係揭開咗出日本賽馬新嘅一頁啦。的確啊，係新嘅一頁嚟嘅。咁佢話馬會佢哋已經嚟過跑育馬這杯好多年㗎啦。咁今次卒之贏咗，佢希望咧會一路會繼續啦。咁亦都感謝日本賽馬會、日本中一競馬會對日本賽馬嗰個支持啦嚇。咁佢話呢隻馬已經嚟咗2屆㗎啦，會唔會再嚟咧？佢而家都唔講得住。
跑咗出年頭嗰啲先啦，又沙特杯又杜拜世界盃啊！好啦，咁啊 S 嘅第3場啊，將會上演育馬者